歡迎收睇25歲唔結婚唔出門唔做家務宅家嘅公主一日。呢邊由華仔為你播報。而家已經係中午12點，佢居然間仲喺度瞓，我真係好鬼死羨慕佢，工都唔使返。咁似我哋啊，已經收工返嚟啦。契弟公主終於起身啦，只見佢依家唔知喺度翻化啲乜嘢。睇到佢撕開一個零食嘅袋。佢真係好嘢，唔食飯食零食喎，佢真係實在太健康啦。公主突然間開始化妝，唔通今晚有約會去拍拖？呢啲咁亂七八糟嘅化妝品攤喺度邊個執呢？唔通係我呢個田螺父親？原來化妝為咗去攞快遞，唔知發俾邊個睇呢？做嘅老怪！只見公主突然忙碌起嚟，一定係覺得爹哋唔夠攰，俾啲搞衛生工作俾爹哋。記者華仔密切追蹤最新情況，將會為大家即時播報。公主發出口渴信號，記者華仔準備完成點奶茶指令，立即為你準備。哎呀，公主又瞓低，睇嚟公主嘅身體真係特別虛弱。哇，好消息，公主居然願意出門啊！感謝大家浪費時間收睇，華仔將會為大家密切關注，下期再見啦，等埋我喂。